成日都有人問啊，哇咩叫工廠直銷啊？啲傢俬係咪真係平啲、正啲、靚啲嘅咧？但係其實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呢件事冇你想象中咁簡單。好老實咁講啦，我自己都曾經試過啦，考慮搞一間廠啦，因為有好多人揾我 partner 去搞廠合作啦。但係最後我都冇做喎，因為當你擁有一間廠嘅時候咧，你唔係淨係有間廠呢個名，你仲要負責佢嘅質量啦，你仲要長期監測佢啦，確保佢出品嘅 quality 好啦。如果你自己本身唔係長期喺廠，你又唔係個廠長，你個廠長又冇份咁嘅時候咧，咁你好難確保你嘅 quality 啦。如果你冇能力去或者冇時間啦去管理間廠嘅時候，你又同人講話你自己有間廠嘅話，咁最後係點咧？咁啊最後咪要自己將所有嘅單你都要俾晒去呢一間廠做，但呢間廠做出嚟個 quality 未必真係咁好喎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出面啲人講話自己廠咧，其實佢只不過係話間廠可能我自己用開咁解嘅啫。咁但係點解咁多人仲係中意話自己有廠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排頭大啲，聽落去好聽啲。咁你諗下啦，如果一間公司得嗰幾個人，甚至乎 one man band 佢同你講有自己廠嘅，你信唔信啊？我自己就唔信啦。所以重點唔係佢有冇廠啊，係佢用緊邊間廠，佢點樣 control 到間廠嘅 quality， 佢點樣肯定佢嗰間廠係 OK。咁所以好多客問，你呢間係咪你自己廠啊？其實我反而覺得呢條問題唔係最重要啊。你與其問間公司有冇廠，你不如睇下實際案例，睇下現場工地交嘅 quality 係點樣樣咧。呢個先係真正決定間公司出嚟嘅成品好定唔好嘅關鍵。我係工程師 Andrew，follow 我哋話俾你聽多啲工程上嘅知識。